各位街坊、各位房奴，大家好，我係 Lily。今日唔講股票，唔講加密貨幣，我同大家講個澳門樓市神話。你成日呻澳門租金貴，兩房單位動輒萬幾兩萬，吓？你係未見過世面？近日澳門祐漢區出咗個神盤，兩房單位月租只需1000蚊。係啊，你冇聽錯，係1000澳門元，唔係1000日元，更加唔係津貼。千幾蚊喺澳門可以做咩？食幾餐好料，打幾圈麻將，而家可以租樓住添，係咪好吸引？先唔好急住打電話，聽我講落去先。呢個單位位於祐漢吉祥樓，樓齡52歲，比好多後生仔嘅阿媽仲老。地產廣告寫住即可入住，冇錯係可以入去，但係咪住就得個問號。有網民入去拍咗條片，個裝修風格真係嚇到人人喊打，網民封咗佢做敘利亞戰損風。點解？因為啲牆身啲油漆剝落到好似皮膚病咁，露出底層嗰啲石屎，天花板仲會甩石屎添，即係話你瞓覺嗰陣隨時有天女散花嘅驚喜。地板呢？唔係木地板，唔係瓷磚，係純天然水泥地。積滿灰塵同埋啲唔知咩雜物，啲電線就更加精彩，好似蜘蛛網咁，隨處嵌，完全係一種原始部落嘅美感。呢個盤一出街，即刻喺 Threads 同 Facebook 爆咗鑊。我揀咗幾條網友嘅神評論，同大家分享下，真係笑到肚痛。第一位網友話：租咗可以拍反段澳門生存 Vlog，保證點擊率爆燈。即係話住入去唔係生活，係求存啊，大佬！第二位更絕，業主唔係想揾租客，係想揾水魚幫佢裝修。你諗下，你貪平租咗，自己搞水電、搞裝修，搞到靚靚，到時業主一句加租或者收樓，你咪真係免費幫佢翻身咯。呢個套路比深潛仲深啊！仲有網友問：夜晚係咪要點蠟燭？其實因為無電掣嘛。又有話地板係水泥嚟，接地氣得嚟又襟睇。接地氣呢個詞用得真係妙喎，驚唔係真係同地氣接埋一齊，搞到漏電咋。最搞笑係有個網友模仿地產經紀口吻，咁水電方面就冇嘅，偷鄰居嘅就用得揼啦，就冇乜事忌。咁個窗就響啲咯，未至於閂唔到，仲有螺絲囊住，唔會飛出去咁嗰啲。聽落係咪覺得好安心？其實係好驚心啊嘛！講開又講，祐漢呢邊老澳門人都知係隱藏版嘅深水埗，甚至乎更亂啲，龍蛇混雜，衛生環境嘛就係嗰種有瓦遮頭就算嘅境界。有啲香港朋友嚟到可能會問：呢度係澳門，點解好似穿越咗去80年代嘅旺角後巷？其實呢個盤擺明就係一個測試人性嘅實驗。你貪佢1000蚊，佢貪你個勞動力。有網友話：幫你執好晒，等你趕人走，真係一語道破天機。所以啦，各位街坊，雖然大家都想慳錢，但係有些便宜真係貪唔過。1000蚊租個戰地風格嘅屋，隨時搞到你要叫救護車多過叫外賣。如果你真係度諗住租嚟拍窩咯，咁我無話可說。但如果你係想安樂窩，咁還是儲多啲錢，個唔會甩石屎砸親頭嘅地方啦。今日嘅報道就到呢度，記住啊，正所謂一分錢一分貨，尤其係喺澳門揾樓，千祈唔好做咗條大水魚，仲幫人數錢啊！我係 Lily，我們下次再見。